职称小组啊，呢、这个时候呢，正话先建立嘅职称哦，咁一今年就要去呈现咗喎，真系好，好欣赏一班嘅职称嗬，个个都系好有抛喎，今日苏妈着到好，很帅，很美吓。呢、啊这个时候呢，我哋将时间咧，交俾职称小组呈现，是为了爱，为什么爱？为什么爱？爱情的爱呢？ 耶稣的爱，耶稣的爱，阿妹，OK，交给你们了。 江山。

拍手踭係咪咁樣講啊？廣東話，因為我好耐冇講廣東話啦，嚇 <laughs>！今日咧好高興咧，我都邀請個媽媽嚟，因為之前聽華語冇咩聽得明。今日咧，廖局喺錄寫度咧就捉緊個機會，媽你要嚟啊！因為今日講廣東話喎，好啊，啊！所以弟兄姊妹喺線上嘅冇走圍走喎，快啲嚇，快啲預備嚟到，安靜自己嘅心，冇東張西望，專心嘅打開我哋專心嘅耳眼睛。

诶，新嚟嘅朋友咧就系圣诞快乐，但系我哋话咧唔好快乐，我哋应该快啲上。<laughs> 好啦，今晚咧，我想同大家嚟分享一个主题。既然咧系圣诞节，做咗牧师咧系差唔多接近咗五十年，咁咧就系话咧五十年入边咧讲呢个圣诞嘅信息咧，就系每一年都讲嘅。

要一切信佢嘅，不致灭亡，反得永生。唔知大家咧对圣诞节咧有咩定义咧？对你嚟讲咧就系话咧乜嘢叫做圣诞节咧？咁啊有啲人咧就放咗一个定义喺嗰度，咁咧就系话呢个定义系咩咧？圣诞节咧就系话咧坐喺一棵死嘅树下边咧，食嗰啲咧就系话嗰个物入边嘅糖果嚟嘅。

关闭嘅圣诞节系咩咧？就唔系将我哋最好嘅礼物系俾耶稣嘅。我哋点样咧？我哋系当耶稣透明嘅。诶、啊，圣诞节嘅主角系边个咧？系耶稣诞生嘛？咁请问你啦。如果你系有诶生日会嘅时候，每一年啊，人哋咧系借你嚟过桥，然后咧就庆祝呢个生日 party，冇你嘅存在嘅、哦，当你透明嘅、哦。

然后咧就使用呢个生命去帮助咧更多更多嘅人。我未信耶稣嘅时候咧，我系一个好败坏嘅人，就系话咧乜嘢咧坏事咧都做足，除咗系好事。所以喺我嗰个年代咧，因为咧我哋嗰个年代咧，我嘅年纪嘅人咧，嗰、那个年代咧只有两个选择啫。因为我哋咧都系好穷，大家都好穷，有啲真系穷到窿，我哋真系穷。 穷咗一个地步嘅时候咧，我阿爸咧系难倒嘅，咁成日咧就冇钱攞翻屋企，阿妈咧就因为咁样嘅缘故咧，就喺嗰度嘈。所以当时我喺度谂，如果有一个神存在嘅话咧，呢、这个神咧真系好唔公平。点解咧？就系话咧，唔会俾钱我哋去解决个问题咧。所以我就自己咧自作聪明。如果我有钱嘅话，我就能够解决我阿爸,爸我阿妈嘅问题。

我玩完噶啦，我将要死嗰、那个、时候咧，我就揽住嗰个医生嘅脚，我话咧：你一定要帮我，你一定要帮我。睇戏睇得多啦，嗰啲编剧咧，个剧本咧，竟然最后嗰一句咧，就系个医生嘅绝招。你讲咩呢？对唔住，我已经尽咗力啦。咁 <laughs> 老土嘅呢、这个剧本嘅一个根句，竟然喺喺度咧，佢就行走咗啦。 留翻喺我喺嗰度嘅时候咧，我唔知道点样做。那个牧师佢又冇教我点样祈祷，我就点样咧？用黑社会嘅方式嚟祈祷，因为我都唔知道点样祈祷。我就讲咧，苏、so, 大佬啊，如果你系灵，你系真嘅话咧，你医好我，我一定跟你，我就唔会封其他做大佬噶啦。耶稣唔单止听我祈祷，佢医治我，佢释放我，佢。

啊！咖喱呢嘢好食，個個雞咧永遠食極咧喺嗰度，點解咧？因為你煲得耐嘅時候咧，佢係越嚟越韌嘅嘛。有啲人聖誕節冇愛嘅時候咧，你發覺到個聖誕係咩咧？就係、是、卡拉 OK。啊！一諗到卡拉 OK 嘅時候咧，心情唔好，心情快。所以咧就去卡拉 OK。你俾錢嘅時候咧，你就 OK。但係咧，當你唱完咗嘅時候咧，你出咗嚟。 你就唔 OK，咁你就係話咧，你就係翻起嘅時候咧，你再唱俾錢，你又嚟做 OK 嗰度。咁其實卡拉 OK 呢，係邊個卡拉？跟住咧，邊個係 OK 呢？係嗰個老細 OK，因為你俾錢。但係呢，你卡拉，馬拉文卡拉，你係衰。所以呢，就係、是、話呢，當你最衰最唔掂嘅時候呢，你就去唱嘅時候呢，你就 OK。但係呢。 嗰个老细仲更加恶企喺嗰度。咁请问你仲要过几多年嘅圣诞？冇爱就系圣诞。真正爱在圣诞嘅时候咧，就一定有爱。呢个圣诞嘅主角就系、是、耶稣，因为圣经同我哋讲咧，神就是爱，神爱世上每一个人。所以咧，当有爱在呢一个。

你需要去改变，去拜一个神，一个就够，系由真优惠嘅神，一个神能够真正改变我哋嘅生命，点解咧？因为圣经讲得好清楚，喺创世纪一开始嘅时候，佢话神创造人，神爱人，佢一定有一个对象，就系、是、人，所以佢就做咗个人出嚟。 圣经都好清楚讲，神系用泥土嚟做人噶嘛。如果你唔信嘅话，三日唔好冲凉，跟住咧去冲凉房嘅时候咧，捽大嚟啲，你就发觉到一粒一粒嗰啲珍珠咧就会出嚟噶啦。系乜嘢咧？系嗰啲泥土神所创造嘅。所以今日咧，神创造人嘅时候，佢知道呢一个身体系需要咩嘢。

咁番茄从边度咧？从泥嗰度出嚟噶，系唔单止爱人啊，佢能够为人咧准备更好喺嗰度咧。你有冇留意到咧？就系话咧，佢创造咗一个太阳，系俾我哋嘅温暖嚟嘅。咁喺创造呢个太阳嘅时候，你有冇留意到咧？就系话咧，太阳离开呢个地球咧，唔可以太远，又唔可以太近，啱啱好嘅。如果咧系太远嘅话咧， 冻到我哋点样咧？好似火鸡一样冻火鸡。但系如果咧靠近啲嘅时候咧，我哋点咧？热到好似烧鸡一样。但系神咧创造，佢放喺啱啱好嘅地方，系真系俾我哋温暖嘅。喺呢一个星系入边，你有冇留意到神好奇妙，把人放喺边度咧？地球嗰度，而且咧俾个空气咧，完全系免费嘅喎。

但系只有点样咧？人系好可惜，因为圣经讲，人一犯罪咗嘅时候，个灵就死咗。当呢个灵死咗嘅时候咧，就冇咗神嘅荣耀，冇咗神嘅同在，我哋就感受唔同神喺度。所以当人咧冇咗神嘅时候咧，会点样咧？住喺惧怕嘅入边。 所以今日你有冇爱在圣诞？如果冇呢个爱嘅神喺我哋嘅当中，我哋一定会惧怕。我哋怕事，我哋怕黑，我哋怕人，我哋怕人笑我哋，我哋怕人点样睇我哋，我哋怕人咧就就点样讲我哋。所以我哋根本生活系点样咧？冇目标嘅，冇意义嘅。

第一赚大钱人噶，报纸大大只字咧登咗鸡乸咁大只字，我唔快乐。系记者访问一个名人嚟噶，你同埋我都识噶，呢、這个人系叫咩名咧？周星驰，系星爷嚟噶，有钱有地位，乜都冇，又喺嗰度咧，而且咧做戏俾人哋笑噶，佢梗系开心噶嘛。记者访问你，你赚咁多钱，你 happy 嘛？四个字。 我唔快乐，点解？佢话我好似机器一样，日又拍，夜又拍，成日都喺嗰度咧，得个机器咁样做嘢，做嘢，做嘢喺嗰度。亲爱嘅朋友，如果你都系落在咁样嘅地步，就系、是、你缺少咗个爱喺圣诞入边。有啲人咧好惊人哋咧点样睇佢哋，所以做咩嘢都系为着个 face 嚟嘅，着衫呢？ 系俾人哋睇嘅，唔系俾自己睇嘅。咁咧就俾人哋睇咩咧？到底呢个牌子咧系咩牌嚟嘅？跟住咧，如果咧系鳄鱼牌嘅话咧，咁就要睇嗰个鳄鱼咧个口咧擘喺边一方嘅。如果咧系擘喺边嘅话咧，就系、是、法国做嘅，即系话咧正货喺嗰度。但系如果呢个口咧擘开咧系嗰边嘅话咧，咁呢个咧就系、是、亚洲人做嘅，即系话咧比较咧低级啲喺嗰度。 嘅大多数卖嘅咧都唔系法国，等埋亚洲喺边度出产嘅咧？瓷厂街，咩嘢牌子都有喺嗰度，但系咧系俾人哋睇嘅喎。食嘅时候咧系食俾人哋睇嘅，睇下人哋食乜嘢。哇！你食石斑啊？我嗌笋壳，惊死人哋唔知道，就系话咧睇唔起气。嗰啲系点样？尽数喺嗰度，所以咧人系点样咧？ 就不 happy,又不是怎样呢?健康, healthy,在那里。所以,聖經入面讲得很清楚。在爱里,没有 quýt,你有爱,你就不会害,你害,你就没有爱。所以,今天,如果我们要得着爱的话,我们首先要得着什么呢?就是神.因为神就是爱,在耶稣里,没有

我就同佢讲，我话你好似好恐惧，佢话系，佢话虽然好有钱，但我食唔落，瞓唔到，我有一种嘅恐惧，好惧。我话我可以帮你，你愿唔愿信耶稣咧？如果你肯信耶稣嘅话，我话你个太太已经信咗耶稣。 你嘅儿女都信咗耶稣，系剩翻你啫。如果你信耶稣嘅话，我可以担保你唔需要再惊呢样嘢。佢惊咩咧？佢惊佢有病，而且系 cancer 喺度，有啲迹象咗，佢个肝已经出咗问题。我话你要快脆啲接受耶稣。所以当时佢真系信咗耶稣，而且咧佢信得非常之好。

系全个香港最好 cancer 嘅呢个医院嚟嘅，个药费啊高到不得了。嗰、那个主诊嘅医生系全世界最好嘅肝脏专科医生嚟嘅。唔好讲其他嘅费用，单单系个床位对住嗰个海同埋山嘅时候咧，一日啊天文数字喺嗰度，唔计其他嘅嘢。但系当佢信咗耶稣嘅时候。 我位祈祷，等系姊妹，神冇比起两个月，神只系比起两个礼拜。喺两个礼拜入边嘅时候，我睇到佢系平安同埋喜乐，而且好有信心，好有盼望去准备迎接呢位又真又活嘅神。佢嘅神蚊仔喺度见证，当呢个丧礼安息礼拜嘅时候作见证嘅时候。 系睇到佢阿爸点样改变喺嗰度，所以今日唔系非史嘅问题，唔系钱嘅问题，唔系名誉地位嘅问题，系咩？你有冇爱在圣诞入边？你有冇爱呢位神咧？喺你嘅生命嘅当中，将所有嘅恐惧咧都除去。第二，我哋要睇嘅系咩咧？爱嘅恩赐。

世界上嘅爱好多时候系讲咩咧？唔系俾，系要得嘅。所以因为我哋要盼望，我哋咧好多时候咧就失望。有啲爱系有限制嘅。世界上有几种嘅爱，其中一种咧好自然又好天然嘅，就系、是、父母亲对儿女嘅爱。以前咧嘅人思想系咩咧？养儿。 就系防老啊！我养你，第日你养翻我。第二家冇呢支歌仔噶啦，所以因为咁样嘅缘故咧，你发现到有啲爸爸妈妈成日对佢仔呢讲：仔大仔世界，你有本事，而家我系养你，第日你去养其他嘅人，你唔使理我噶，诶，你养就得噶啦。 讲嘅时候咧系下爬轻轻，系咪真嘅咧？当两个老人家老咗嘅时候，个仔就娶咗个新抱翻嚟嘅时候，夜晚咧个仔就打包个宵夜俾个老婆，跟住咧两个老嘅，因为咧就系话瞓觉比较少啲，所以好精神嘅，坐喺个厅嗰度咧做厅长就一等，开门咧通常咧都系阿爸阿妈,妈，又可以俾个仔。 阿爸阿妈咧个眼咧系好叻嘅喎，一睄嘅时候咧佢睄咩咧？佢睄到个仔咧攞住一包嘢，跟住咧就问仔：，个包嘢系咩嘢啊？哦，呢包咧系鹅煎嚟嘅，诶，部长系最靓嘅喺嗰度。咁、嗯、咧就系话咧，跟住咧嗰两个老嘅，你睇我，我睇你，即系意思话、就、咧、是，就睇、是、个包嘢嘅时候，就系、是、个仔咧。跟住个仔讲咩咧？两哥唔使睇噶啦。

成日都系咧，老婆萬歲，老婆萬歲，老豆慢慢睡，老豆慢慢睡，跟住咧就老母最喺早早睡喺嗰度，咁咧就係話咧，你睇啊，養仔啊，養仔啦，養乜嘢仔喺嗰度啦？弟兄姊如果落到咁樣嘅地步嘅時候，係好慘喺嗰度，就有好多嘅問題。老人家成日咧彼此嘅提醒，有支歌仔嘅喎，話咩咧？ 身边留啲钱啊，千祈记得啊。遗嘱咧，千祈唔好咁早签啊，万万唔好求咧儿女情啊。重复又重复，跟住讲咩咧？早知道啊，生旧乜乜好过生呢啲喺嗰度。你知未？知咁样嚟数嘅时候，系咪咗天然嘅爱咧？变咗质噶啦，系要占有嘅，系要得嘅，唔系写嘅。 第二种嘅爱系咩嘢嘅爱咧？系男女之间嘅爱。哇！未结婚嘅前之前呢，卿卿我我，哎呀，点样咧？就系话蚊蚊多嘅地方咧，个花园咧都可以坐喺嗰度三个钟头咧，被蚊叮咧都继续讲讲讲讲讲讲，好多嘢讲喺嗰度。

Romantic 嘅嗌称呼系咩咧？永远都讲 Honey，唔系咧就系、是、Darling，哇，几好啊！结咗婚嘅时候咧，同样嘅音嚟嘅 Honey 变咗系恨你，Darling 打你啊！跟住咧就会唱埋嗰支歌喺嗰度啦，打是疼你，骂是爱，打打骂骂，媽 <laughs> 爱情多啊！咩歌仔嚟嘅？ 当啲爱变咗质嘅时候咧，嗰、那个女会同个男讲：，你以前都唔系咁样噶嘛？我迟到一个钟头嘅时候咧，我问你啊，唔好意思啊，我迟到。唔紧要，我先啱啱到啫嘛。嗯、结咗婚嘅时候，迟到五分钟啊，我面黑到波青啲喺度咧，个、那个手表咧摇到都要甩晒喺度。你冇时间嘅观念嘅噃，你以前追我嘅时候唔系咁样噶嘛？ 系啊！以前追你嘅时候咧，就好似追巴士一又追到架巴士嘅时候上咗巴士，仲会追咩？坐喺嗰度享受啊！弟兄们，朋友，人嘅爱系不完全，但系仲有一种爱，亦系最完全嘅爱，系神爱世界上每一个人。 而神嘅爱系超乎咗人嘅限制，人嘅条件，而且系完全嘅舍牺牲，唯一嘅仔都俾埋我哋。圣经讲，当我哋还作罪人嘅时候，得罪起嘅时候，唔中意佢嘅时候，唔信你嘅时候，佢已经为我哋死。神嘅爱就在此显明。你有冇睇到神嘅爱系十架嘅爱？

但系当耶稣死喺十字架嘅时候，流出嘅宝血嘅时候，就系、是、代替咗呢一切动物嘅血，系真神儿子嘅血为你为我而流。你有冇得着？今日我哋嚟到神嘅面前，我哋只系话耶稣，我相信你。耶稣嘅宝血就遮盖我哋。

送礼嘅时候，你阿妈,妈对住所有嘅亲戚、所有嘅朋友，一味对住个仔，呢、这个大仔信耶稣嘅，一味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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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你唔好信啊！你陀衰家，跟住系大仔嘛。攞住嗰个竹竿嘅时候，妈妈抢咗嚟。

阿妈笑笑下，对住所有嘅亲戚朋友讲乜嘢？我要亲自对我个仔讲，对唔住，因为我打咗佢，我闹咗佢。你话亲戚朋友，我要俾你知道咧，呢、这个仔系唯一信耶稣，但系系最孝顺嘅，成个家入边系去支持去孝顺我到今日。 所以，因为呢个仔嘅缘故，我都愿意信耶稣，同埋我嘅家人，一切都信耶稣，因为呢个仔。弟兄姊妹，点解个大仔咁多年，都受委屈，都喺嗰度咧被批评、被打、被闹嘅时候咧，佢都能够忍受，佢作见证。佢话：当我妈打我嘅时候。 我只能够睇到嘅系边个？就系、是、耶稣被钉嘅时候，被鞭打嘅时候，流血嘅时候。佢话佢比我系咪喺边一更加嘅牺牲喺嗰度？我算得乜嘢咧？而且最奇妙，佢嘅见证系讲乜嘢？佢话当耶稣钉十字架之前嘅时候咧，好多人批评信咗耶稣冇信嘅。

我细细个，我阿婆咧成日啊带我去边度咧？虎豹别墅，新加坡喺嗰度。啊，你 Google search 下喺嗰度。跟住佢讲第一层、第二层、第三层，去到第十八层嘅时候咧，我对自己讲乜嘢？打死我都唔会你呢往方啊，系咪？有冇得选择噶？有。你而一。 一定要认识喺嗰度，地狱唔系可爱嘅地方嚟嘅。圣经入边讲得好清楚，地狱嘅火系唔会消灭嘅，地狱嘅虫系唔会死嘅喺嗰度。当然，人呢研究咗医学都证实，当你同埋我一死嘅时候咧，身体一腐烂呢，跟住呢就有尸虫喺嗰度。

佢活过三十几年，跟住佢死过。但知至未当耶稣死咗嘅时候，圣经话咩咧？埋葬咗三日，喺三日喺边度？圣经讲耶稣亲自去到阴间嗰度，对住所有死嘅人，先讲一句说话：死啊！你嘅毒钩在哪里？死啊！你嘅权势在哪里？ 耶稣就直着死喺败坏嘅掌死期嘅魔鬼，跟住点样释放你同埋我一生怕死嘅人？我唔知道你惊唔惊死？当我喺黑社会嘅时候，成日同嗰啲马仔讲咩咧？唔使惊，死就死啦，死到咁多年年喺嗰度。但系当我医生一检查咗嘅时候咧，我要死嘅时候，又唔同讲法噶啦。

第二日我哋唔喺个地上嘅时候，我哋都会喺天上见面。我好爱我阿婆，我阿婆都好锡我。我成日同阿婆讲，阿婆唔使惊，你离开个世界嘅时候呢，你系先行一步，因为呢，当佢病嘅时候呢，我喺香港读神学，我写信嘅时候我提讲咧，我会见翻你嘅，我一定会见翻你嘅喺天堂嗰度。今日你同埋我有冇得着呢个盼望？

点样啊？要唔要信耶稣啊？佢好叻，因为佢嘅银行咧系好高贵嘅银行，而且咧就系话咧好出名嘅。佢跟住笑笑吓，同我同埋呢个老板咁样讲。你问翻我哋一个问题：，佢牧师，我点解要信耶稣咧？我乜都有，诶，几成功，我点解要信耶稣？喺嗰个时候咧。 突然之间，有一种嘅感动，系爱呢一个后生仔。我从嚟冇咁样感动，嗰一次我只系一次有咁嘅感动，我就同你讲，笑笑下。经历三个月，呢三个月入边咧，你会经历到呢个爱你嘅神咧，系你从嚟未经历过嘅。嗰、那个时候，你决定。

跟住就我讲牧师，你为我祈祷，我都要信耶稣。我话你嘅老公啱啱先信耶稣啫，点解你咁快脆咧？佢话就系因为你讲咗呢句说话，三个月入边佢有一种爱佢嘅神完全未经历过嘅嘢。佢话耶稣系咁靓，我点解唔要快啲嚟信,信啊？我即刻嚟信啦！你两公婆信咗耶稣。

在圣经很清楚告诉我们，神爱世人，甚至将他的独生爱子赐给他们，叫一些信他的不至灭亡，反得永生。哈，我相信今天如果在台下的你，啊，我相信当你有开口，啊，口里承认，心里相信耶稣的时候呢，我相信就如我们牧师所说的，我们可以看到有许许多多的人都经历到耶稣。我也相信，当你在祷告的那一刻，我相信无论是在线上的你，或者是实体的你，我盼望。 啊！你能够经历到耶稣奇妙的爱，阿门！啊，因为他是爱的源头，因为他爱的给予，以及你能够爱的得着，这个是非常非常非常的啊感恩，好吧，我们再一次的给我们的这位主耶稣最荣耀掌声，Amen。因为他是圣诞节的主人，，Amen。赞美主，好感谢神哈、啊！啊，我们的这个聚会呢也是哈啊,啊即将到尾声哈、啊，所以我要来啊，就是一通的来为啊所有的。 在当中的弟兄姐妹以及新朋友们，我们一起的能够来祷告啊，要来祝福你们，好不好？大家都能够低下头，啊，啊，一起的来祷告，哈利路亚，赞美主，哈利路亚。是的，亲爱的阿巴天父，亲爱的主耶稣基督，亲爱的宝贵之圣灵，我们感谢你。所，今天我们很清楚知道，神啊，你爱世人，甚至将，做你的独生爱子就赐给。 这一切相信你的人的时候，我们知道主，我们在基督里面，我们就是新造的人。主啊，神我们相信主，你来了，主你来到我们的每一个人生命当中，主你就使我们得生命，并且得的更丰盛的生命。哈利路亚！感谢你，主我们，谢谢你的带领。主让主啊，爱在圣诞，主啊能够，主啊使到每一个人真正经历到耶稣奇妙的爱。谢谢你的带领，祝你来赐我们一下时间，让我们每一个人。 真正的能够经历你永恒的爱，感谢赞美你，奉主耶稣的名，我们祷告，阿门。好啦，六月，啊，所以你得着了吗？真正的礼物啊，就是主耶稣基督，阿门。好，感谢神啊。那在这个时刻呢，啊，我们的聚会哈、啊、就啊即将到尾声，啊，所以呢，好吧，我们一起的啊，我我数一二三呢、啊，大家一起说，爱在圣诞，可以吗？大家可以配合吗？ 会不会容易容易宣告啊？啊,啊，我数一二三，大家说爱在圣诞，然后呢，最后的时候我还要还要邀请你们，你们说耶，好不好？可以不可以？准备好了没有？好，来准备啊！来，一、二、三，耶！好，运在这部我们平安散会，拜拜。